Hi，我係形象同埋健康導師。我哋今日講解下乜嘢叫做 Omega 6同埋 Omega 3。Omega 6同 Omega 3係兩個都係我哋身體要嘅，但係你又知唔知我哋身體裏邊係唔需要再增加 Omega 6嘅？通常我哋唔夠嘅，即係 Omega 3。但係 Omega 3同埋 Omega 6嘅比例咧，係你又知唔知馬來西亞人通常佢哋幾多日先係能夠標準咧？Omega 3咧1嘅。Omega 6咧係3嘅，但係我哋馬來西亞平均嘅咧係22 Omega 6，就1嘅係 Omega 3，所以咧呢個咁嘅驚人嘅比例咧係好多時我哋國家係唔夠攝取個 Omega 3嘅，所以而家我哋要一個好 quality 嘅油先能夠俾我哋能夠可以吸收到同埋降翻我哋個 Omega 6去到3嘅，呢一個咧係我就本身係成功咗啦，但係你哋平衡咗未咧？你哋有冇個咁嘅經驗可以降翻你哋個 Omega 6咧？